確認咗死者身份，文樂德係個 medical sales， 身上面俾人插咗46針。周圍環境我睇過，冇打鬥痕跡，屍體我都觀察過，冇俾人拖行過。呢度好可能就係第一個發現。多謝 friend，等陣先。小朗夾整個袋，收到，幫我 hold 一 hold。佢頸部呢一針應該先至係致命傷，不過要翻去驗咗先可以 confirm 到你哋。死者嘅頸部大動脈位置有一個針孔傷口，傷口嘅直徑係2.2mm， 傷口周圍嘅皮膚底層有瘀傷，應該係刺穿咗頸部大動脈，導致嚴重內出血致死。有嚴重內出血，應該係刺穿咗之後，支針冇掹翻出嚟，然後啲血喺大動脈回流至身體入邊而嚴重內出血嘅。死者嘅背脊上邊分佈住46個針孔，呈一個十字架嘅形狀，但係呢一啲針孔嘅皮下並冇瘀傷，咁就即係話呢啲針筒完全都係喺死者死咗之後先插入去。好有可能兇手係一個有專業嘅醫學常識嘅人，知道點樣可以一針致命，然後等死者死咗之後，先將啲針筒插上去佢嘅背脊上邊。點解其他人有水我哋冇啊？點解要咁樣對我哋先？我估佢哋唔記得咗啫。你咪想飲水愛針啊？做咩事啊？心情唔好啊？冇事。你知唔知最近診所附近咧發生咗一單命案？你識唔識得嗰個死者？點解無啦啦咁問嘅？嗰個死者係一間藥廠嘅 sales， 同你診所有來往。我以為你識得佢啫。我知有呢一個人，但係唔熟佢。喺現場揾到個煙頭，我喺上面發現到文樂德嘅 DNA， 相信佢喺後巷食煙嘅時候被殺嘅。但後巷裏邊冇任何嘅 CCTV， 影唔到有咩人出入過。死者身上同埋現場都冇反抗痕跡，咁好可能兇手同死者認識嘅，又或者係兇手偷襲死者。兇手第一針擊落死者頸部，令佢主動脈大量出血，導致缺氧即時倒地。就係趁住嘅時候，兇手再喺死者背面插上其餘幾十針，造成而家嘅死狀。呢幾十針有冇啲咩意義？暫時答你唔到，可能有種儀式感啩。但係啲針筒都係普通嘅針筒，都係都買得到。除咗即係後嘅我知，佢嘅針頭係換咗13號，即係粗過捐血用嘅針頭。仲有所有嘅針筒都揾唔到其他人嘅 DNA 或者指紋。即係兇手對死者係存有憎恨，一針插死咗佢之後，再補多幾十針就泄憤。過龍。阿瑩 call 我咁急做咩事啊？嗰啲病人又難為你啊？使唔使我再同阿史醫生講下？范醫生唔關佢哋事啊！我覺得我自己咧，好似唔係好適合呢份工啊。唔緊要，唔緊要。我有個朋友咧，佢開老人院嘅。咁如果你真係唔想喺呢度做，我不如介紹你過佢嗰邊啦。嗰間亦都老人家都好 nice 㗎。唔係啊，范醫生，我諗咧，我唔想做啲對住人嘅工啊，我想做下工作環境啊。傻妹，我有個朋友佢都係社恐㗎，
咁但係佢就都好積極面對自己呢一個狀況。佢而家好翻好多㗎啦。你仲咁細個，俾啲時間自己適應翻，一定搞得掂㗎。但係我唔想再對人啊，我覺得自己舒服啲啊。咁我哋唔好講工作啦，不如你約朋友出去玩下，約下男仔去拍下拖，今日開心啲咯。我冇時間啊！你咪啊，范醫生啊，我覺得咧，即係讀書適合我多啲咯，即係唔想再咁多人啦，即係讀書時簡單啲啦，唔使諗咁多嘢啦。你再俾多少少時間自己，再諗下，諗清楚，跟住你再做任何決定，我都會支持你。同埋我想你知道，你絕對唔會係自己一個人，我會喺度㗎，我會撐你㗎，OK？冇事嘅。我記得我哋之前針筒嘅數量都係夠，但係點解多咗咁多新牌子，唔係我哋平時用開嘅？我唔知喎。會唔會係你入咗貨唔記得咗？冇啊。近排單兇殺案同針筒有關，我哋診所嘅數量又咁密，我諗我哋真係要數清楚。如果唔係，我諗我哋要報警備案一下。冷靜啲先，辦法總比困難多。但如果你死咗嘅話，就咩都做唔到噶啦。你以為我有好多選擇咩？冇啊！我根本冇得揀。我每去到每一個地方，啲人都笑我、嫌棄我，我好辛苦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睇下。我傷到成身都係啊！因為 CT 免疫系統有問題，我有濕疹，我有咗20幾年啦。范醫生，你又靚又叻，你唔會明白我㗎。唔好再氹啦！你知唔知道每次天氣一潮濕，或者好熱，我成身都好痕啊！無論我點樣食藥，我點樣搽藥都冇用啊！我同自己講，我唔可以拗佢。因為我一拗佢，佢就會流血啦。我而家成身都係傷口啊！每次我一沖涼，就好似有一支針咁樣拮緊我咁啊！好多人會叫我去食藥啦，食藥會好噶。佢哋會話：啊，你唔衛生，你亂食嘢，先至會有濕疹。佢哋根本都唔明白，所以我決定，我唔會俾任何人知道我有呢個病。其實我好憎我爸，點解佢唔可以生到我健健康康啊？佢自己都係醫生嚟㗎，但係佢醫唔好我啊！佢自私。佢冇同理心，佢從來都冇企喺我個角度諗我啊！到咗佢有失智症，佢照顧唔到自己啊！佢有心臟病，有高血壓，佢終於明白我呢啲比長期病患纏身嘅感受啊！